而互相殘殺。以前呢笪海嚟㗎。不過而家啲生命都唔再存在啦，我真係好想重建地上嘅綠茵草地，同埋生活喺海上嘅魚類。由你啊！阿信。有實力就等於正義，時代永遠都係屬於佢哋嘅。弱肉強食，適者生存，強者永遠係支配者。阿信，冇啊！死開啊！健次郎，我聽講話你係北斗神拳嘅傳人嚟噶噃，不過你係鬥唔過南斗神拳嘅。阿信。南北係絕對唔可以鬥爭嘅，唔通你唔記得咗呢項法則咩？呢啲咁荒謬嘅嘢，我早就忘記咗啦。南斗北殺拳。健次郎，健次郎，健次郎！真係收家，佢就係北斗神拳嘅傳人啊！健次郎，健次郎。好似你咁嘅武功係贏唔到我嘅，我同埋你啊有好明顯嘅分別，就係慾望啊！